大家想呢個遊行順利進行啫，慢慢嚟。嗱，我哋喺度停一停先，因為後邊你要知我哋條隊咧，起碼跟到灣仔。咁唔該各位，慢慢嚟 ，OK？ 一行嘅時候咧，一個跟一個 ，OK？ 嗱，打呢個敵人咧，就要打老虎啊！佢哋前面嗰啲咧，其實佢哋都係受害人嚟嘅。咁啊，要打就打呢一個禿鷹。所以頭先我哋發起咗一個全世界嘅曾偉雄食屎行動，大家頭先聽過啦係嘛？我支持你。有冇邊個冇聽過㗎？有冇聽過㗎？啊？大家知道點做啦係嘛？見到曾偉雄點樣啊？行埋去，細聲講。有禮貌稱呼佢。見到阿曾偉雄同佢距一個距離，大約起碼3-5尺，唔好咁近。跟住好禮貌稱呼佢。曾偉雄處長你好，好大聲咁樣講，好有禮貌。跟住細聲同佢講你食屎啦你。跟住轉身走人，知唔知啊？唔明？叫佢食屎冇罪㗎，係嘛？呢個係世界性，佢去到中美加澳樓啊，邊度都好，喺大陸就唔好啦。喺大陸嘅通知公安咧，到時你出唔到境啊，係嘛？但係去到英美加澳樓，佢去到邊度，我哋用人網我聽晚咧就喺人網講㗎啦，英文嘅節目。佢全世界去到邊度旅行，去到加拿大啊、多倫多、溫哥華，我溫哥華好搭馬㗎。咁啊，叫佢去到邊度？去食下飯，啲人走埋嚟稱呼佢，跟住叫佢食屎，幾好玩啊！你話？你個面冇佢。食乜嘢？食屎。大家個別發揮啦！我哋好有創意嘅啲網民，呢個叫做全世界曾偉雄食屎行動。唔係㗎，對啲高官以後係咁咧，佢就開始知道人民嘅力量㗎啦，係嘛？我哋係用和平即係好有禮貌咁樣表示我哋對佢嘅不滿。佢即係唔好出街，係咪咁叻就唔好出街？淨係喺呢個嘅警務處嗰啲嘅會所嗰度食飯啊，唔好出嚟食飯。我喺立法會見到佢，我係咁同佢稱呼佢㗎。我哋嘅鬼仔屎！我又食屎！咁你食咗屎未？咁你食咗屎未啊？都好，禮貌啲，唔好叫佢食。食屎係嘛？問佢食咗屎未都好。好。